大家好，歡迎嚟到全康養生屋呢個頻道，我係 Cindy。今日咧就介紹呢本書咧俾大家睇下嘅，就人體經絡穴位使用大圖冊。咁呢本書咧係邊個作嘅咧？就係北京中醫大學針推學院知名教授郭長青老師咧積累幾十年嘅臨床同埋教學經驗編寫而成嘅呢本書。咁佢係根據我哋人體嘅經絡同埋描述，咁咧對我哋各種起到咧各種嘅保健作用，倡導咧通過刺激呢啲穴位，咁可以咧達到預防疾病養生嘅手段。咁等我哋咧即係普通人都可以有一個對身體咧知道呢個醫療系統自己養成咧係半個醫生。咁呢本書咧佢已經用咗14經所屬俞穴361個穴位，咁進行咧即係寫得好詳細噶啦。咁首先我今日咧就講下即係第14章由後，即係因為呢個督脈先從督脈同任脈呢兩個穴位即係講先。因為督脈咧就係我哋後邊就係人體最大嘅。即係嗰條脈嗰個經脈啦。咁好似呢個經脈裏邊咧有咁多個穴位，有大椎穴啦，呢啲係我哋成日都要講嘅大椎穴啦。咁又有命門喎，係嘛？我哋同埋一個百會穴，呢啲你成日喺外邊或者電視上啲養生課堂，你成日都有講呢幾個穴位嘅。咁多個穴位，我哋點搞咧？係咪先？如果我哋自己咁，冇可能我哋自己攞支銀針嚟吉佢噶嘛，係咪啊？我哋唔識噶嘛。咁我哋佢通過呢本書，等我哋認識到督脈總共有幾多個穴位28個穴位，係咪？任脈咧，任脈又有幾多個穴位任脈係24個穴位。咁任脈嘅穴位係邊度即係由呢個會陰，呢個係頭嚟嘅，即係由呢個開頭會陰，即係呢個底部，我哋即係囉柚嘅底部嗰度咧就去到呢個嘴唇下嘴唇嘅下邊嗰個位就叫承漿，呢度就係最尾啦。咁呢一條穴位咧總共係24個穴位，呢一條任脈。成日武俠片裏邊講打通你嘅任督二脈，咁即係點解任脈咧就係主我哋嘅陰氣嘅，督脈咧係主我哋嘅陽氣嘅。咁要打通任督二脈咧，我哋嘅陰陽平衡啦，你個人體先至健康嘅。如果你任脈某一個地方唔舒服嘅，特別係大椎穴控制我哋成個任脈嘅總開關好多時咧有啲人唔舒服，即係譬如富貴包嗰啲人咧，佢就大椎穴咧特別大嘅，佢嗰個陽氣咧，即係已經係俾嗰個富貴包咧，即係可以講係閂住咗個門，即係陽氣唔夠啦，佢嗰個富貴包就出咗嚟啦。所以咧大椎穴係好重要嘅，任督二脈。咁督脈咧就係我哋嘅陰，主我哋嘅陰氣啦，陰氣。咁華蓋啦，嚟呢度講啦，華蓋就係講明我哋嘅肺部。膻中咧佢係指我哋嘅心臟嗰附近嘅，膻中穴好重要嘅，即係我哋嘅人體嘅氣海氣海喺呢度嘅，即係嗰個氣穴又有個關元關元好多呢度嘅氣海咧就喺我哋個肚臍下邊氣海。所以呢度幾個穴位對我哋人體咧好重要。咁我哋因為咁多個穴位，我哋人體點算咧？係咪？咁根據我哋咧呢度我哋頻譜儀器教我哋點樣用呢個儀器咧，叫做呢個頻譜儀器咧就叫做 W 型號係 WS601。佢點樣使用如果我哋想照百會穴，咁咪好似佢咁豎起佢打側，咪照到個百會穴咯。百會穴喺頭頂嗰度噶嘛，係咪？咁如果我哋腰唔舒服嘅，咁咪好似佢咁咯，趴喺度照成個大椎穴住晒啦，係咪？唔使施針啦嘛，係咪？如果佢成個彎吸住你，已經幫你全部照晒噶啦。你點樣施針？我哋自己唔識施針噶嘛。好似照呢個呢個膻中穴就喺我哋心口嗰度嘅。
咁咧就又係吸住咗，咁佢咪可以幫我哋照咯。就嗱呢啲就係彎彎機啦，即係個實體啦，彎彎機啦。咁你要自己可以咧，呢啲儀器可以買翻屋企用嘅，佢就咁樣用。咁你如果你照咧，譬如有啲女士個陰道有啲問題嘅，即係陰道炎啊、子宮頸癌啊之類，好多嗰啲咩息肉啊、子宮息肉啊之類咁，咪好似佢咁晾起個腳。男士又係，男士有前列腺啦，好多嗰啲男士嘅問題啊，又係咁樣好似呢啲咁樣係嘛，到處都可以照嘅，瞓低又得，坐低又得，邊度都得。咁樣咪即係話買部彎彎機，我哋咪可以解決到呢本書所講嘅問題。前面所講嘅問題，即係我哋可以做半個醫生啦，係咪？即係唔需要大家咁辛苦嘅人哋，呢個教授都已經講明啦。我哋識晒呢啲穴位之後，用呢啲彎彎機就佢嗰個彎彎機咧，呢個頻譜機咧，佢代替銀針發出嚟嘅頻譜波咧，就會刺激我哋嘅穴位。嗱，頭先嗰啲穴位，咁我哋咪可以解決我哋人體個陰陽平衡咁咪 very good 咯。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咯，拜拜。